大家好，今日係2024年嘅12月26日啊。今日講下英國一個新聞啦。嗱，咁啊，即係近年咧，有英國政府就財困，咁所以咧就加稅啦，加重稅。工黨上台之後加重稅，保守黨執政嘅末期咧就取消咗咧行之有效200年嘅海外避稅制度㗎啦。咁啊，結果咧就大量英國嘅有錢人咧就移民喎，去杜拜啊，去瑞士，去新加坡。咁亦都唔少嚟咗香港喎，尤其是啲傑出運動員啊，奧蘇利雲啊，最近咧有一個桌球冠軍、世界冠軍又嚟香港啦，佢香港女朋友咁啊借機會咧就嚟香港避稅，因為只要你離開咗英國，唔喺英國長期定居，達到一定嘅條件，你就唔再係英國嘅稅務居民。即使你英國籍，你唔需要放棄英國籍嘅，你就唔長住喺英國咧，就唔再係英國嘅稅務居民啦。咁用呢個方法去避稅。咁但係呢個世界就咁啦，有人辭官歸故里，有人漏夜就講科場。咁咧近年咧有好多人咧都移民去英國啊，包括香港人啦、中國大陸人都係喎。咁啊，中國大陸人咧即係早期就透過呢個投資移民 T1。咁所以我喺英國咧，我喺街頭啊，我都有時見到啲小賣店咧買中國大陸嗰啲嘢啊，火鍋材料啊，或者士多啊，咁我有時行去行下啦，同啲人傾下偈啦。因為我又發覺嗰啲鋪頭咧好少開門嘅，一日可能開2-3個鐘嘅啫，然後唔係日日開添。咁啊有啲 Chinese takeaway 又係咁樣喎，一日都係開幾個鐘喎，淨係夜晚6點鐘至到8點鐘開2個鐘、3個鐘嘅啫。咁啊平時又唔做生意，又唔送外賣嘅。咁我就好懷疑嗰啲咧就係早期投資移民就扮嚟做生意，然後就攞護照，其實根本冇做生意嘅，分分鐘係使錢嘅。咁啊而大陸學生喺英國亦都係非常之多啦。咁喺英國倫敦市中心嗰啲海底撈啊，嗰啲刷鍋啊，喂排晒隊喎，甚至乎咧啲小吃店咧都排長龍啊，嗰啲螺絲粉啊嗰啲咧都排晒長龍嘅。咁啊大陸學生好多，香港人近年移民好多。英國咧有全球徵稅，咁你全球徵稅咧，你海外嘅收入包括你喺大陸嘅房產啊，喺大陸嘅股票啊、利息收入啊、做生意啊，喺香港嗰啲都係嘅，你都要報稅喎。但係我即係遇好多人咧，我同佢傾開偈，佢哋都冇報嘅，心存僥倖。因為咧英國咧係用一個叫做誠實申報制度，你自己每年都要報咁啊每年都報完之後咧，咁啊政府就一般唔會查你嘅。但係由於你係新移民咧，所以你講5+1嘅時係咧定居嗰一刻，佢就會查你喎。咁呢一種咧，我個會計顧問同我解釋呢一種叫養殺制度，就一開始養肥你先，唔查你，有你，然後去到機會嚟嘅時候就殺咗你啊，劏咗你嚟食養殺制度，到時咧就追翻你以往漏報嘅稅，不特止，仲要有一個重嘅罰款，咁啊政府庫房咪因此獲得好大嘅利益咯。咁啊輕則係罰錢喎，重則咧就因為有刑事記錄啦，你逃稅啊嘛，咁咧就攞唔到永居亦都咧攞唔到護照。咁啊英國政府咧試過好多次啦，即使等你入咗籍之後咧，喂再充公晒你嘅非法所得，佢就可以話你嘅收入係非法所得嚟嘅喎。咁啊譬如話之前咧有個 Chinese takeaway 嘅員工啦，喺佢屋企咧揾到幾億英鎊嘅比特幣。而家咧英國政府全部沒收咗，因為佢係做電信詐騙嘅，就去咗英國度生活咁啊唔單止咁啊，好多官員咧嗰啲仔女都係早喺英國度讀書，啲裸官啊10幾年前開始咧就送啲仔女嚟英國讀書，太太就喺英國或者情婦喺英國，咁啊然後咧機會嚟嘅時候咧自己就移居啦。咁呢個人物就係咁樣，呢個咧山西首富啊曾經係，亦都係官員嚟嘅喎，係做地方農業合作社發展委員會嘅主任，其實低級嘅地方官員嚟啊嘛，但係由於佢係地方農業合作社嘅基層官員，佢就掌握咗好多人脈呢個叫田文軍。咁啊最高峰時期咧，佢嘅身家高達3000億人民幣，佢嘅公司喺美國度上市，犀利啦，喺美國納斯達克度上市喎即係喺2010年嘅時期咧就風光無限啦。咁但係2020年咧，佢就係流亡英國咯喎，佢就係投靠早移民咗英國嘅太太同仔女，咁啊好快咧就俾呢個嘅中國政府通緝啊，就話佢涉嫌貪腐，貪腐係幾多錢咧？2700億人民幣，3000幾億嘅身家最高峰，有2700億係透過貪腐貪翻嚟。喂，貪都貪唔到2000幾億㗎，佢點樣做咧？佢就係由於咧以前做過地方農改合作社嘅一啲嘅主任。佢係同下邊好多基層官員就好熟啦，同全國嘅呢個農村嘅村鎮銀行亦都好熟喎。咁所以咧，喂早幾年咧，河南銀行提款難啊，咪其實就係呢個原因啫喎。
就因為呢一啲人咧就係造假，佢有一個公司就叫德裕系集團，呢個德裕系集團咧就係下邊有200幾間子公司，呢個德裕系咧就係叫德天裕生態科技北京有限公司，下邊有200幾間子公司，咁咧就係互相係冇資產嘅其實，但係咧互相咧扮有資產，係同其他嘅子公司擔保。其實呢個咧，喂，如果以香港上市公司嘅概念咧，就叫關聯交易。佢哋透過大量造假嘅關聯交易咧，再問地方嘅鄉鎮銀行借錢，總共係借咗2700幾億喎，就不斷借錢。咁你有錢啦，咪可以搞房地產咯。佢本身咧係做農業呢個改革噶嘛，係做農業合作噶嘛，喺地方收購啲農民嘅糧食，然後咧就係運銷出口，本身係做呢啲嘅。後來梗係搞埋房地產啦，後來梗係搞埋金融業啦。咁所以咧就係空手取白刃，就係勾結地方嘅官員，咁然後做咗好多假印章，咁啊利用地方官員嘅印章咧就不斷吸引，就攞批文，然後就問銀行借錢，借咗2700億人民幣喎，犀利唔犀利啊？咁呢個2700億人民幣咧涉及嘅官員咧喺2020年嘅時期，咁啊就開始爆煲啦，佢就因此就流亡咗英國。2023年1月啊。央視咧係有一個報導喎，呢個報導咧就叫永遠吹衝鋒號，就話咧佢呢個叫做德裕系集團啊，涉及嘅官員係168名，其中咧在職嘅公職人員係130名，廳級幹部係10名，處級幹部係48名，最終咧122人咧係受到咧黨紀律處分，移交去呢個司法機關嘅。話咁啊，即係基層官員咧。就涉及到百幾人，我好懷疑啊！點會淨係涉及嘅都係廳級嘅、處級嘅咧？喂，如果冇央級嘅、中央部長級嘅，點借到2700幾億啊？咁啊，佢就話咧，呢啲人員咧，其中有20個係收咗2億元，有20個收咗2億元。咁我即係收2億元就可以批出2700幾億人民幣？如果背後冇大老虎，喂，2700幾億喎！後來就導致到多間銀行提款難喎，其實就係同呢個人即係或者係同呢一系列嘅人咧不無關係，佢只係冰山一角嘅咋。田文軍呢個咁嘅田文軍咧，2020年咧就係爆煲啦，咁啊流亡喺英國，咁佢早喺流亡喺英國前幾年咧已經係申請咗投資移民嘅啦，咁亦都喺英國咧購置咗大量嘅房地產，咁啊其中咧就係喺 Coventry 買咗2棟學生宿舍。喺倫敦咧，亦都有2個豪宅喎。咁但係咧，英國政府嗱就係養殺政策啦。我自己喺英國買個樓，我明喎。佢點樣養殺咧？就係你買樓嘅時期，如果你係問銀行借錢嘅，銀行要做盡職審查，就睇下你啲錢資金來源係點嚟嘅。咁啊，銀行就會盡職審查，睇你個首期點嚟啦。然後你借貸嘅，佢就會睇你嘅稅務記錄啊，睇你嘅糧單記錄啊，或者你有公司嘅，就睇你公司嘅盈利記錄啊，就會睇得好仔細。如果你 cash buyer 咧，仲麻煩喎。我買個樓我明喎。第一，你自己嘅律師要盡職審查，咁啊就係要揾翻10幾20年嚟你以前喺原居地交嘅糧單，咁啊未必齊㗎。咁啊稅單係容易啲申請嘅，稅單可以申請翻，糧單係難齊㗎啦。稅單咁啊，或者咧你以前喺其他地方賣過嘅股票、賣過物業，咁咧你就容易啲，股票同物業嘅記錄啊就完整啲嘅，你就要提交俾自家嘅律師，自家律師審查完之後咧就會俾對家律師盡職審查，然後交上去俾政府，政府又會做一次盡職審查。所以其實咧係唔可能英國政府唔知道呢個田文軍嘅嗰個所得係點嚟嘅，因為2020年咧北京咧已經係通緝緊佢噶啦，但係佢呢幾年咧仍然喺英國可以買咗好多豪宅。最新消息就係12月13號，英國政府咧決定係沒收佢呢啲財產，因為咧佢冇辦法提供到證明佢啲財產係點嚟嘅，咁啊沒收到佢同佢嘅妻子喺英國價值1200萬鎊嘅資產，而1200萬鎊咧係而家第一關嚟嘅啫喎，佢仲有大量以億元計嘅資產，據說佢係拎咗起碼200億人民幣咧，起碼超過20億英鎊去英國㗎啦，咁可能佢揸住比特幣啊，或者揸住股票其他方法啦，收咗海外銀行都唔出奇啦。反正而家先充公咗佢1300萬嘅房地產，就因為咧佢冇辦法提交有效嘅文件解釋喎。但係其實呢啲佢已經成交咗啦。
呢啲物業一早已經轉咗佢名下嘅，而英國嘅政府呢個叫 NCA 英國國家打擊犯罪局，佢就係要求佢補交翻文件喎，因為之前已經過咗稅局噶啦，你交印花稅嘅時候要交稅局噶啦嘛，你俾律師嘅時候就已經交咗噶啦嘛，嗰啲資料，咁啊好可能嗰啲資料咧係造假嘅。即係因為佢有200幾間公司嘛，你梗係容易可以做到證明自己嗰個收入來源合法嘅。但係 NCA 咧，英國國家打擊犯罪局咧，就突然間追翻佢其他嘅文件，因為佢呢4年係被通緝噶嘛。咁所以佢梗係冇辦法有效地話俾英國政府知，佢嗰啲錢係合法所得嘅喎，係上市公司嘅分紅嚟嘅喎。而家我哋都知道佢上市公司點解會有咁多錢經營啊嘛，就係因為有2700億係非法借貸嚟嘅。喺呢個用假印章、互相擔保、關聯交易，去問中國大陸咧嗰啲地方村鎮銀行嗰啲合作社係借翻嚟嘅，呢個真係唔係講笑啊！呢個係違規借貸嚟嘅喎，喺山西省多間農業信貸社、城商行金融機構借咗2000幾億喎，係圈錢圈翻嚟嘅。咁但係咧，隨住呢個中美貿易戰啦，中國大陸嗰個經濟咧即係出現咗下滑，咁股票 P2P 同埋呢個嘅房地產爆煲，所以佢資金鏈斷裂，先冇辦法咧維持到呢個假嘅生意啊嘛，咁所以咧就變成咗咧好多人都被拉咗啦。咁呢個係一個問題。英國政府養殺政策咧，其實可以用同樣方法對住香港嘅新移民喎，喺海外冇報稅咧，都可以係即係有一日用同樣嘅方法 NCA 要求你交翻海外一啲嘅資料，交唔到咧有機會即係凍結你嘅資產喎，充公你嘅資產喎。而家佢莫財啊嘛，更加願意同你共產喎。咁呢點咧就好有趣。咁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啦，呢度衍生中國有一個問題，哇！中國咧咁鋭意去打貪，好犀利啦！中國成日話自己咧打貪咧好厲害嘅。咁我哋睇下咧呢個新華社咧5組數據去解釋反貪。嗱，呢個係2021年嘅，因為2022年嘅新聞，但係佢嘅數據去到2021年嘅啫。2021年咧就話自18大以嚟全國紀委係處理咗幾多單貪污案件啊？係470萬人涉及到佢貪污案件，係438萬單，而涉及嘅官員人數咧係470幾萬喎。即係平均，即係其實每一單貪污案件一個人多少少嘅啫，1.0幾人啦。咁我又覺得好懷疑喎，係咪啊？因為貪污唔會一個人貪噶嘛，你梗係有伙伴㗎，你梗係有同袍㗎，你梗係有下級㗎，梗係有上級㗎。咁所以呢400幾萬咧，雖然話打蒼蠅又打老虎，但係咧實際上咧，你一個特點，佢哋拉咗呢400幾萬人最後咧呢個嘅有72萬起就係精神問題規定咗，所以精神問題唔係精神病，即係話佢哋違反黨嘅精神紀律然後咧黨處分係64萬喎，咁大部分咧輕啲嘅，大部分其實就批評教育嘅啫批評教育係幾多咧？就1134萬人次，批評教育即係鬧你啊，然後咧將你嘅貪污小問題，可能佢只係貪幾萬蚊、幾十萬。小問題嘅批評教育要求你咧交翻呢幾萬蚊、幾廿萬出嚟，然後咧就立案啦，就將你登記，以後影響你升遷。咁咧就1130幾萬人次喎。咁一人次咁頭先話400幾萬人啊嘛，即係平均每個官員、每個黨員就2點幾次啦，被批評教育嘅。然後咧仲有呢個嘅形態批評教育咧就690幾萬，即係再重啲嘅批評教育啦。第二種批評教育咧就300幾萬，再重啲嘅。第三種批評教育就56萬幾啦。第四種咧就48萬，批評教育都有唔同嘅程度。咁批評教育咗之後咧，就要你寫報告，要你自白，講下貪污。但係喂，你係拉咗400幾萬個官員、黨員，黨得9000萬人。即係5% 嘅人咧係涉及到貪腐，批評教育咗1000幾萬次。但係你有冇發現咧？呢啲人咧，佢做官啦，佢梗係收賄啦，或者行賄啦。喂，但係嗰啲商人啦，或者嗰啲地方嘅人啦，佢哋係冇俾人拉嘅喎。即係有人受賄就有人收賄，但係咧點解淨係拉一方面唔拉另外一方面咧？呢個問題就係同呢個嘅鐵鏈女一樣啊！中國咧就係拉啲人販子，最近咧咪有一個人販子被判死刑嘅。喂，但係人販子係被拉，啲農村咧就係花錢去買女人嘅，做鐵鏈女，或者花錢去買
啲小朋友愛嚟做養子嘅，喂嗰啲冇事嘅喎，嗰啲涉及嘅人數係以百萬計、以千萬計，竟然咧係冇事喎，批評教育都冇喎，咁呢個叫法不責眾啊嘛，就係因為咧貪污也好，人販子也好，人口買賣也好，喺中國都係一個極之普遍嘅現象。咁所以咧，如果你拉就涉及到以千萬計嘅人要坐監嘅，第一冇咁多地方俾佢坐監，咁啊最多批評教育咯，咪批評咗千幾萬次嘅教育咯，根本你拉唔到千幾萬個黨員，幾百萬個黨員去坐監㗎，係咪？咁成個黨、成個國家運作唔到嘛，只能夠批評教育，因為呢個係非常普遍嘅現象。同樣道理，人口販賣係涉及到而家已婚嘅人裏邊有數以百萬計都係被拐賣翻嚟嘅。咁你如果要拉咗佢，喂佢哋就會覺得個老公又要坐監啦，啲仔女又會冇咗父母啦，咁點啊？咁個社會秩序就會崩潰嘅咯喎，所以咧就隻眼開隻眼閉，只係拉人販子就唔拉咧人口買賣嘅人，呢個就係呢個係法不責眾嘅概念啊！咁啊歸根結底就係中國文化對法治嘅認識不足。而家其實大數據啦，人口販子生存空間好細。不特止，連人口買賣生存空間都好細喎。但係農村地方往往咧，啲人咧，啲地方官員咧，照批身份證俾佢哋喎，照批出生文件俾佢哋喎。醫院咧照批喎，然後學校咧照俾佢入學嘅喎。其實根本喂全部大數據咗啦，人面識別啊，根本唔會有呢啲嘢啦。但係佢哋都係隻眼開隻眼閉。同樣道理，貪腐問題又係佢哋就唔會大規模去拉嘅。因為咧大規模去拉咧。好似明朝咁啊，你咪大規模去拉啦，殺咗幾萬個貪官冇用噶，佢轉頭又會即係野草燒不盡，春風吹又生。因為整個社會咧，佢缺乏咗一個有效嘅監管制衡。歐美一樣有貪污，但係咧有傳媒、有公民社會、有第三方、第四方嘅權力互相制衡，所以嗰啲貪腐咧，拜登個仔拜登係赦免咗佢嘅罪啊！喂，但係佢啲逃稅漏稅啊、貪污腐敗啊，會受到公民嘅監督批評。拜登會受到佢哋嘅譴責。雖然可能奈佢唔何，但係咧佢哋至少唔可以做得咁過分，冇可能可以借到2700幾億翻嚟，而最後導致到地方銀行提款難喎。呢個令到啲農民啊、小市民啊，傾家蕩產喎，血本無歸嘅喎。而家提款難嗰啲人咧，到而家攞翻自己嘅積蓄未咧，都真係無從得知啊！維權嗰啲最後都俾人哋請咗去飲茶，咁所以點搞咧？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系統結構性嘅問題，關鍵就係缺乏咗開放透明嘅公民社會，話官員啊要佢哋公佈佢哋嘅資產都做唔到啦，講咗10幾20年都做唔到，係咪啊？咁所以咧缺乏透明度咧，正正就係貪腐嘅核心原因。中國歷史上反貪嘅皇帝好多，朱元璋、雍正，喂，但係當朱元璋一死，朱棣一死，明朝啊成為咗歷史上貪污最嚴重嘅國家啦。雍正皇帝一死，去到乾隆中後期啊，貪污又非常之犀利啊。咁所以根本喺文化上、喺政治制度上唔改變咧，打貪咧係冇用嘅。所以習主席話黨嘅18大以嚟打貪拉咗咁多人。點解拉極都仲有啊？而家每年仲有10幾萬個官員去自首喎，即係佢自己係自首喎。根據呢個黨中央嘅數據，每年有10幾萬官員自己係自首。點解咧？就係個根本制度未改善、未解決社會開放嘅言論未能夠完善，咁所以就導致到貪污問題咧係即係燒之不盡。Anyway， 今日就借英國呢個新聞咧，就講到養殺文化同埋中國結構性貪污嘅問題。呢個黃仁宇教授已經一早有呢個洞見㗎啦。咁但係奈何啊？40年後，似乎呢個問題本質上都改變唔到。Anyway， 今日講到呢度啦。收費平台 Patreon 咧就有中國近代史嘅課堂啦，有以往嘅中國經濟史課堂、中國史學名著課堂、史記嘅課堂等等。只要咧你用15蚊美元一個月嘅學費咧就可以無限重溫嘅。咁有啲網友話唔知點訂閱喎，我每一條影片咧喺留言置頂嗰度咧都有連結嘅，你可以選擇 Patreon 嘅會員或者 YouTube 會員。YouTube 會員係最簡單啦，入到去可以俾錢，咁然後咧就可以咧定期睇翻我嘅過去嘅課堂，不特止要 VIP 會員咧高規格嗰個就可以無限重溫嘅，然後咧就亦都可以睇到文字版，因為我每一段嘅演講都有文字版嘅，所有級別嘅會員都可以睇到文字版。希望大家嘅支持啦，知識有價。今日講到呢度，拜拜。